今日煮嘅嘢咧就係榴蓮雞煲，兩樣我都會食嘅嘢，但係如果煮埋一齊，我真係唔敢想像。第一次咧，榴蓮係熱食，甜嘅生果襯肉類鹹咁樣，我覺得係完全接受到喎。我覺得真係唔錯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集走佬巴廚房咧係一個好新嘅嘗試，連我自己呢味餸咧都未煮過同未食過。咁有一日咧就 YM 就 WhatsApp 我好想試下呢個餸，佢話好想食，我心諗有咩餸難到我啊？跟住佢 send 嚟幫我睇嗰段片，哇！我真係打咗個突啊！呢兩樣嘢我知道係有人係可以撈埋嚟煮啦，但係我都唔會試，即係兩樣我都會食嘅嘢，但係如果煮埋一齊，我真係唔敢想像。咁我哋今日煮嘅嘢呢，就係榴蓮雞煲。我哋今日嘅材料呢，就有高雲牌嘅西班牙黃油雞、馬來西亞嘅榴蓮、海鮮醬、柱侯醬，仲有啲蔥啊、蒜頭啊、薑啊。咁我哋簡單啲，芫茜嗰啲呢，唔好落啦，因為我驚呢搶走咗個榴蓮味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劏雞醃雞先。好啦，我哋開咗包裝先。咁我已經早一晚啦，放喺度解凍咗噶啦，即係擺喺雪上層。咁啊，剪開佢啦。咁我會咧沖一沖水先。好，我哋咧沖完水，印翻乾啦隻雞。跟住我哋喺呢個雞胸咧開半，因為我哋咧始終咧都隻雞咧都要醃下佢先。所以我哋而家咧就第一步係斬件。咁我開咗邊之後咧，我頭先就剪咗佢入邊啲內臟啊，洗多一次，咁啊確保佢最乾淨啦。咁大家睇下啦，啲油脂分佈咧都係靚嘅。咁我哋而家咧首先咧就斬咗個尾先，唔好要佢。咁我今次咧，因為我哋3個人食，咁我落咗半隻，咁可能其他半隻就煮第二個餸啦。首先咧就起隻雞髀出嚟先。嘅倒雞翼，大家睇唔睇到咧？現場睇片啦，佢真係好黃喎隻雞，黃咁咁啊！咁我哋先前已經煮過海南雞飯啦，其他關於雞嘅餸咧，我哋都係用呢隻雞。雞翼啊，咁啊雞胸先啦，咁可能喺呢度攞一刀啦。如果雞胸口咧，可以再開一開二。好啦，真係用咗半隻，已經喺大碟啦，3個人食有多啦。呢一隻呢，可以蒸熟佢，整海蜇手撕雞啊，乜都得啦。呢個就攞嚟做雞煲。好，我哋第一步雞粉少少得噶啦，跟住胡椒粉，俾少少底味佢咯。跟住蒸魚豉油一圈啦。上次台灣嗰隻紅標米酒，跟住呢。就揾個膠袋啦，乾淨啲嘛，就可以撈佢啦。有手套用手套，因為我隻手太大啦，揾唔到隻咁大嘅手套啊。咁啊醃佢啦。咁呢度呢，可以醃翻佢個零兩個鐘呢，就入味。跟住有啲人就話：走佬巴，我想話呢啲海鮮醬同柱侯醬幾時落啊？如果我係齋整雞煲呢，我可能會而家落。但係呢，如果而家落呢，煎嗰個雞嘅時候咧，就有機會好容易燶。咁咧，我就係煎香咗個雞先，再炒個醬，再落雞咯。咁就會容易啲控制。咁我就同埋個雞咧冇咁容易食晒啲味入去。咁啊，呢個味會淡啲，因為我驚咧搶走咗個榴蓮味啊。咁啊，最後咧就落少少生油，仲有最後一個步驟啦，就係落啲生粉，落多一羹。倒瀉咗，咁啊再撈勻佢，咁啊醃佢個半鐘就得啦。好啦，我哋醃雞嘅途中咧，我哋就揾阿 YM 幫手拆呢個貓山王，咁佢係有核嘅榴蓮。佢其實咧呢個牌子咧仲有黑刺嘅，咁啊馬來西亞製造啦。咁而家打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其實喺馬來西亞咧都有好多咧關於呢啲榴蓮熟食嘅產品，即係煮咩啊煲湯啊，可能
炆下其他嘢啊，雞啊都有嘅。而家咧佢係有核嘅，咁我哋就梗係拆咗一粒核出嚟先啦。哇！一打開已經聞到好香嘅榴蓮味啊！咁而家咧就係輕輕手啦，就拆咗粒核出嚟啦。咁啲核唔好抌住喎，一陣間咧可以拆晒出嚟咧再選啦。其實咧佢啲榴蓮咧，我哋一陣間煮個餸咧係唔需要去煮啊，只係咧佢擺喺個雞嗰個面咧焗咯，焗翻熱佢。咁因為如果你煮有機會已經散晒啦，哇都好多喎！而家係拆咗大約半盒到啦，呢度都好多份量。哇，好香好香！好啦，香唔香啊？哇，好香好香！哇，你做咩啊？佢已經喺度偷食緊嗰啲榴蓮物啦。啊，大家睇下啦，呢度都份量都幾多，拆出嚟都。咁我哋而家開咗個火啦，落少少咁多油啦，跟住咧就煎香咗個雞先。咁我哋先落啲厚身嘅，中火啦，咁啊慢慢煎香佢啦。落咗啦，咁啊唔好喐佢，就咁擺上去就得噶啦。其實如果大家咧要落一隻嘅話咧，即係煮一隻咧，就要分兩次煎啦，就唔好一次過咧諗住抌晒落去咯。因為如果咁樣咧就煎唔香咧，就一定唔好食嘅。慢火你咁樣預煎佢5-6分鐘先轉反面啦。咁而家煎咗4-5分鐘到啦，咁我哋反啦，反去中間你睇下啦。咁啊金金地啊黃啊反啦，全部可以一次過慢慢逐件轉去另外一面，就再煎香埋佢啦。好啦，我哋煎緊雞嘅途中咧，咁可以落少少油啦呢邊。咁而家油咧，我諗6-7成熱啦，咁我哋落啲薑啦、蒜啦，蒜大粒就可以一開二啦。咁我哋就爆香佢先，咁啊可以一陣間我嚟煎一煎個底啦。仲有紅葱頭啦，葱咧我哋拉絲先落，慢慢炒到佢金黃色。咁我哋而家呢個雞咧差唔多8-9成啦。如果大家重味嘅，咁可以落2細羹豉油醬啦。咁我落斤半啦，因為我都係講嗰句啦，唔想咧搶咗嗰個榴蓮味啊。咁啊仲有海鮮醬啦，咁你預落一圈多少少啦。跟住咧就可以兜勻佢啦。而家呢度，咁我仲係好細火嘅。如果有啲朋友咧唔中意食榴蓮咧，咁其實呢度咧你可以加個麻辣醬，咁已經係一個雞煲，加翻啲芫茜啊、噼里呱啦啊，就已經搞掂㗎啦。咁而家咧呢度我可以熄定火，等呢邊咧搞掂咧就差唔多啦。咁而家係爆香緊啦，咁我哋咧就落埋啲葱落去啦。咁陣間咧，我哋嚟煎個底嘅呢啲材料，咁我哋而家可以放埋啲雞啦，厚身嗰啲咧就再放去啦，驚唔熟嘅話，因為佢本身都有啲汁嘅。如果大家唔怕咧，就可以一次過車晒落去，咁我就放晒落去啦。冚一冚蓋先，扭翻細少少火。咁啊，因為驚啲雞唔熟，咁我焗佢1-2分鐘先。嗱，而家個雞煲咧，佢已經焗到10成咁滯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夾啲榴蓮肉上去啦。冇咁靚嗰啲咧就可以擺先，就擺個雞嘅面。靚啲嗰啲咧就再擺面啦。OK， 再焗佢焗翻熱，咁我諗分零鐘搞掂。呢個餸咧，真係我人生之中打大佬。我而家試食啊，我都有啲少少緊張啊。咁我先夾嚿雞先啦，細細嚿。咁啊，再夾埋啲榴蓮。其實係咪要撈埋佢咧？我真係唔敢試住。我試下個味先就咁。我試咗個雞先，好滑，冇問題。再將兩樣嘢放埋一齊。第一次咧，榴蓮係熱食，個口味真係好特別。個雞咧完全係冇問題，但係個榴蓮咧甜甜地，我都覺得幾好食嘅。
好新穎，試多嚿唔得，試清楚啲。一個雞胸夾埋個榴蓮，一齊放入口，快吞均。好甜喎！煮熟咗個榴蓮咧，仲更加甜，同埋咧佢嗰種氣味咧係冇咁霸道。我覺得幾襯肉雞，大家真係可以試下，唔好淨係成日咩栗子炆雞啊、薯仔炆雞啊咁悶。我哋要創新啊嘛，咁啊煮呢個餸試下。係我叫你煮嘅呢個餸，雞蛋肉連埋榴蓮。我覺得我雞控制到嘅味道係好好。唔知喎，因為我覺得個榴蓮真係好好食喎。因為其實我本身即係點講呢？即係有啲人可能唔中意食又甜又鹹啦。有時你食菠蘿炒牛肉啊，你都會係有啲生果加埋啲肉，又甜又鹹。其實就嗰個味道咯，我覺得。我都覺得似喎。係咪啊？係。即係我中意食菠蘿牛肉啊嗰啲，或者有時荔枝牛肉都有食過啦。係啊，其實即係都係生果甜嘅生果襯肉類鹹咁樣，我覺得係完全接受到喎。我覺得真係唔錯喎。我覺得就算平時唔食開榴蓮嘅人都可以試下，因為就算你唔夾過榴蓮，就咁食個雞呢，其實都唔係幾食到個榴蓮味啊。即係變咗你唔食榴蓮，你咪夾下邊啲雞咯。食榴蓮嘅人就可以食面頭嗰陣咯。唔錯啊！我陣仲要食埋剩低嘅榴蓮肉啊！拜拜！大家即日起上 trueflings.com 用我哋呢個獨家優惠碼，買滿50英鎊就有9折優惠兼免運費，買滿100英鎊仲免埋個急凍包裝費添。我哋呢一個優惠碼係全年適用，用幾多次都得㗎，大家一定要 book mark 住佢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